專登揸車幾十公里嚟增城食呢個傳說中內蒙大草原先有嘅黃漂牛大骨，俾隻死佬話我揾笨喎。好彩我唔係揸有車過嚟啫，咁大烹骨嘅套餐先88蚊，我有錢都唔夠佢貴啊！你話我哋啲南方小土豆幾時有見過咁大嚿肉㗎？辣椒醬、韭菜花、蒜頭，哇，好食到跳舞啊！好神奇啊！我以為佢會好重嘅牛騷味啊，點知佢係有少奶香味啊！跟住再配埋佢呢啲神仙絕配嚟嘅，一定要放蒜頭，好香啊！哇，出乎你的意料，我一個南方人都中意食嘅。每日現燉足8個鐘，軟爛入味、奶香十足嘅內蒙牛大骨，骨頭雖然大啊，但係啖啖都係肉，夾埋呢個新疆囊餅食啊，天仙絕配。有肥有瘦，少少肥。套餐仲配埋幾個火鍋素菜，只有食過嘅人先會知道幾遠，我都覺得值得過嚟食一次啊！仲有40蚊唔到就有一隻嘅窯爐燒雞，路邊亂停亂放冇人捉，一定要飛車過嚟試下，好食到我冇雷公咁遠都想去二刷一次。喂，好似唔記得點關注喎。